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小浩啊。今日咧又嚟到呢一個嘅咩生存話，係啦，黏土快生存啊！我而家用咗個新咪，我媽咪用嚟唱 K 用，我唔知得唔得啦。仲用咗一個噪音嘅罩，我唔係後期配音噶，記得啦，我唔係後期配音。我而家我想揾白色黏土。白色黏土，我唔想刮爛屋企門口啊！呢度唔好，呢度全部都係呢隻色，因為灰色黏土我唔係。邊度有白色黏土？哎呀，重塞啊我！喂，仲想跳落去啊？哇！哎呀，爭你跌落街。刮黏土，因為我仲未起屋頂，同埋我教咗咧刮方法冇震動啊！不如開少少聲。冇聲嘅，我好似 Minecraft 教冇聲啊！喂，佢唔俾我教有聲，音量教最盡啦，教大聲少少啦，再刮，有啦，大聲多一格啦，係啦，咁樣就得啦。唔係喎，而家喺我咪度收音噶嘛。刮嘢，刮，終於有翻 Minecraft 嘅聲音啦！我拍片，終於有翻 Minecraft 嘅聲音啦！大家係咪好開心啊？同埋我教咗唔震動咯，我覺得唔震動會比較好。雖然你會好似唔知自己擦緊嘢咁，我有少少唔自然，因為平時都教震動嘅。我好中意刮呢啲位、呢啲窿、嗰啲黏土嘅。我特別中意刮呢啲位，我唔知點解，我真係唔知點解，我絕對唔知點解。各位觀眾唔好問我，千祈唔好問我呢件事，我答唔到你嘅，我真係答唔到你嘅。而家起屋頂去，嗱一嗱自己，耶！扣血扣得好勁，哇！唔好燒死，唔會燒死嘅一定，最多扣好耐血啫。等佢燒完至得，我冇着火喎，得啦，真係冇着火啦，放，首先我中意圍咗個邊先，因為第時除咗個邊係白色之外，可能會加其他嘢點綴一下佢，咁即係裝飾一下佢嘅意思。而家我繼續畫。開大聲啲會唔會再好啲？我唔俾，佢唔俾我再開大聲，已經最大聲。平時可以開大聲啲，同埋開藍牙唔知點解唔俾，可能佢以為藍牙耳筒嚟㗎，可能會係咁。啱啱好圍完嗰邊得翻2嚿黏土，放低佢先。我就揾一揾土呢一隻黏土，呢隻灰色嘅係唔知咩色。我唔知呢隻咩色嚟嘅，觀眾唔使答㗎啦，因為我呢條問題唔係問觀眾，我問 Creepers 得㗎啦。Creepers 識晒 Minecraft 啲黏土啊，知唔知佢點樣識啊？佢喺無敵度睇咯，咁簡單。所以呢個 server 唔開得無敵啫嘛，掘多啲唔夠起啊，屋頂唔夠用啊，所以我要再掘多啲，掘。而家上翻去啦。應該差唔多啊！希望我部機冇收音啊！希望，我唔肯定。如果部機冇收音，我就好 happy，知唔知啊，各位？哇！呢個位咁樣嘅，兜個靚彎，再翻嚟，然後就唔夠黏土啦。唉，差一嚿，咁都有嘅，差一嚿，唔掂啊！居然差一嚿咁失敗，終極嘅失敗啊！超失敗啊！呢件事，居然係差一嚿。下一個就普通黏土啦，普通黏土周圍都有啦，唔使問人啦，普通黏土周街都係啦。
我唔使燒啦，唔使燒有黏土啊，正啊！平時我要黏土要係咁燒用晒啲木，哎呀爆稿，仲有冇稿？冇晒稿啦！我上去整翻把稿，首先都喺呢度封咗少少先，放，仲差2嚿。點解成日都係硬係差2嚿啊？1嚿啊，2嚿啊，1嚿啊，2嚿啊，1嚿啊咁樣嘅？點解成日都係咁嘅 ？Why？我唔明啊！有冇人解答到我呢條問題？我想知點解 ？Why？點解成日都係咁嘅咧？咁樣應該靚啦。我仲撐呢個嘅光啊！點火？我避免我受傷，所以我咁樣封一封佢，所以呢個位都唔會受傷。唔知個咪得唔得啦？同埋我用咗個隔雜音嘅網，希望都聽到 Minecraft 嘅聲。我屋企而家起好啦，亦都可以俾人哋入嚟嘅我屋企。我屋企仲撐床啫。另外而家仲要起咩啊？係我要起多啲熔爐喺屋企裏面，因為咧我有好多嘢要燒，起多幾個熔爐啦。起錯咗發射器，唔係起錯咗頭閘器。閘器咩嚟㗎？啱啱好3個，1、2、3，閘器。傳説中嘅揸氣，唔知咩嚟嘅。我要整一個按鈕，整個按鈕俾佢。木按鈕呢度，踎低放。呢度放咩好呢？乜都唔放，放啲垃圾上去啦。放啲暫時算係垃圾嘅嘢，喂唔係木嚟啊！暫時係垃圾嘅嘢，係暫時第時可能有用，唔知啦。咁就噴嚿垃圾出嚟嘅，求其噴嚿垃圾，噴咗嚿垃圾之中最勁嘅嘢，垃圾之中最有用嘅嘢。然後呢度冇乜嘢點綴啦，唔需要點綴嘅呢個位。絕對唔需要，因為佢哋冇綴。呢度放鐵，然後再用呢一隻木條嚟燒。我比較中意用呢隻木條燒，我最好塞爆佢。我覺得我唔夠燒金木條，整多啲木條。哎呀！我整錯木條啊！明明你喺出面掘㗎，點解㗎？我成日都咁樣嘅。喂，唔見咗嚿金嘅？我有一嚿金未放，以為唔見㗎。有鐵啦，我而家應該夠整甲，我整鞋同埋頭盔，鞋頭盔，耶！呢嚿金，我唔記得整箱，係啦，箱就應該放喺呢2個位，放啲。俾嗰樣嘢有用嘅嘢入去，俾嗰個發射器裏面有用嘅嘢，全部懟晒入去，放啊，然後再放。我勁多木，又有鐵啦。我整咗鐵鎬嘞喎，我需要多少少木，咁樣啦。呢度整多啲木，啱啦，20嚿木。而家出去掘啲木條翻嚟，掘咗幾耐？算啦，唔理啦。算啦，我頭先話要出去整啲木條，算啦，呢啲喺片後先整啦。而家要整埋套甲。可以咁樣着㗎？乜原來可以咁㗎？我唔知喎。金馬金丁，唔知做緊咩？
唔知講緊咩？哎呀，做咩噴垃圾㗎你？你曳咯！嗱，咁今集係咁多先啦。哎呀，撳錯嘢！哎呀，有撳錯嘢！如果中意片下面嘅我咧，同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各位觀眾，如果我咪有乜嘢問題就同我講啦。係啦，各位觀眾，望住我隻腳嚟講拜拜啦！